迎收睇家課。今日我哋玩嘅係海龜湯。海龜湯點樣玩呢？海龜湯係點樣玩？就有個湯面，跟住大家就要推理，用是非題去推理翻個謎底出嚟。我對於呢一方面咧係完全唔熟知嘅。資深玩家喺呢度，我唔係資深玩家，資深我資深觀賞人玩啊！我資深觀賞家喺度，觀賞家。今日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我要戴翻個頭巾。你頭先冇戴，頭先冇，唔該晒。而家有啲危機意識。 OK，好。好，我哋馬上開始。海龜湯，我開頭。OK，好。嗱，我題目好短嘅啫，故事都唔係好長嘅啫。湯面係笑乜嘢啫？好笑，好笑，好笑。奉獻你嘅智力。一個着住閃亮禮服嘅男人死咗，呢個就係湯面啦。可以開始估下呢個案發經過。閃亮佢係俾人殺死嘅，係人為殺死，係係嚇？誒人為殺死嘅，誤殺。唔係同佢件禮服有關，有關同佢職業有冇關係？關係。就有關係咯，佢明星，唔係佢係表演者，佢係跳舞嘅，逐個嚟嘅，佢係表演者先，係佢係跳舞嘅，唔係佢唱歌嘅，唔係佢係表演途中死嘅，係佢係魔術師，係佢係表演失誤死嘅，係佢表演刀具美人，佢係美人。佢自己啊，佢係表演嗰啲鎖住自己。等先，刀嘅美人先，唔係佢係表演嗰啲鎖住自己喺個箱，然後幾多分鐘內要逃脫嗰啲。你裏面有太多嘢，加埋就唔係啦。佢係浸死嘅，呢個方向好啱，亦都係係浸死。佢咪就係嗰啲鎖住自己喺個水箱入面，跟住然之後要走出嚟咁。佢走唔出嚟，佢走唔出。佢講嘅嘢嗰啲係有人做手嘅，係有人你揀你想講邊樣先？有人喺佢表演嗰個箱度做咗手腳，令到佢走唔到出嚟，於是就表演失誤致死。係啲又唔係啲，中間有啲錯誤咧。佢俾人做手腳嘅係啲鐵鏈。係，嗱，係咪啊？其實可以重組翻個故事啦，已經好快啊！完成咗啦。完成啦，重組翻個故就係事。有個魔術師表演魔術，佢就係要喺水底度逃脫，有鐵鏈綁住佢嘅，但係有人喺佢啲鐵鏈度做咗手腳，於是佢逃脫唔到，就浸死咗啦。冇錯。喂，Sally，呢一款叫智力 OK，太簡單啦！好簡單，你一個太囂張啦！有冇廣都係喎。聲都變埋。 OK，睇嚟大家熱身完啦喎。 OK，好 next。 Next 第二碗湯嚟，係，又係好短嘅啫。一個赤裸嘅女人揸住一部手機係咁喺路旁死咗。赤裸喺路喺度，可以開始啦。佢係俾人殺嘅，唔係，佢係嚇死嘅，唔係，佢係自殺，唔係。佢係意外死嘅。哇！你咁樣講範圍好大喎，方向都啱嘅，多當係咧。有人令到呢個意外發生。不是，佢係凍死嘅。唔係，冇咗衫。完咗個故事。佢嘅死同赤裸係有關嘅。少少關係啫。同大自然現象有關嘅。哇！即係點解佢曬死嘅？俾嘢搞死嘅。揾死。黐線！同大自然現象有關都可以係。嚇！佢電死嘅。唔係，佢係曬死嘅真係。唔係。佢曬死呢個方向其實幾？佢係熱死嘅，唔係，佢係渴死嘅，
佢喺露台死㗎。佢嘅身體有冇係有等陣外先傷嘅？我係有講過喺露台死佢嘅，嘅身體有外傷嘅。唔係佢鎖咗喺露台度。唔係佢係心臟病發死嘅。唔係嚇？大自然心臟病，咩嚟嘅呢個？佢係點死？佢冇外傷嘅喎，佢話。佢話佢赤裸喎，赤裸係咪一個重點啊？赤裸都係一個故事嘅元素啦。時候到啦，佢你咪先，我哋係咪揾咗佢死因先啊？係啊，佢話佢冇外傷。點解你想答你係定唔係？唔係，我唔係同問你。自然力量有關。係同係都大自然嘅嘢嚟嘅。佢係點樣死啊？唔係電死。嗱，或者可以諗下點解佢會赤裸咧？因為佢係為咗熱咯。佢裸睡嘅中意。類似 OK，即係瞓緊覺嘅時候出佢咗夢遊，冇瞓覺，佢夢遊。冇瞓覺，唔係夢遊，佢準備沖涼。喺露台沖涼，我哋點知啫？可能想行係咪地震啊？唔係。誒，俾個 tips，我俾少少好冇？要唔要？等先，佢冇着衫係同佢要做某一啲活動有關嘅。係瑜伽。沖涼。你啊，會唔會喺屋企？沖涼。唔係，唔係沖你涼。會唔會扯浸浴我唔知？我想曬太陽。啱， OK，曬太陽。佢冇瞓到嘅嗰陣時，佢死嘅時候。候。佢唔係曬死嘅。佢係哇！熱身完啦，而家就唔得啦。佢有紫外光敏感。佢應該曬開㗎啦，係嘛？可能係嘅，應該係。佢中暑死。唔係，佢係咪俾蚊咬死嘅？唔係，要幾多隻啊？請問？要幾多蚊啊？即係如果我哋蚊頭入毒咧，佢想曬太陽。逐下。佢有搽太陽油嘅。有嘅，即係呢，佢本身係諗住去去曬太陽啊係咯，佢有搽，即係呢樣係重要嘅。太陽又唔重要。誒，佢係過敏死嘅。方向啱，可以當係。紫外光過。居然佢係乜嘢過敏咧？太陽油過敏。唔係，都係俾蚊咬到搞到過敏啊！唔係，佢係個過程其實有啲複雜嘅。咁難嘅，又話簡單嘅，我話中級噶啦嘛。中級嘅嚟。係啊。分級數。佢係窒息死嘅。誒係。 OK，出到去遇到某一啲嘢，氣管擴張而死。出到去等先，做過嚟先。行出露台遇到某一啲事，誘發咗佢呢一個敏感嘅症狀，於是窒息而死。係。氣管擴張。乜嘢敏感咯？真係而家佢咪對花嗱，我可以生話敏感？行出露台就唔係直接令到佢有事嘅。有事嘅，同植物有關嘅。佢咪花生算係敏感啊？有關。即係同花粉症同佢窒息同植物冇關嘅。係咪食咗某一啲嘢？係。佢冚死嘅。哇！佢窒息死。佢咪食咗花生啫？唔係，佢食咗蠶豆。食緊花生嘅你哋啊。唔係。佢食咗同曬太陽有關嘅，即係即佢食呢樣嘢係因為佢曬太陽。唔係，佢食呢樣嘢導致佢死亡嘅。食呢樣嘢唔係直接導致佢死亡。即係唔佢食咗某樣嘢，過敏然後再嘅窒加埋息先死嘅。曬太陽，係呢幾個元素係啱嘅。食咗某樣嘢加埋曬太陽，所以死。曬太陽係唔會令到佢窒息。佢電話，佢手上面嘅電話重唔重要？喂，故事一部分梗係重要啦。手上面揸住個電話㗎。佢有啊。哇！你重複多次啊，好短嘅一做句。咗呢個手術，真。因為做咗呢個手術。佢同埋手輪好似係咁嘅。佢個電話好重要，但係咪電話唔係佢嘅死因嘅，不過電話係故事嘅一個部分，你都要估埋㗎嘛。係因為敏感喎。嗯，佢話類似敏感啫喎。
但係嗰個同個食物有話關。食咗一啲嘢，但係佢冇講佢食物。佢食咗雞蛋。佢食咗芒果，唔係雞蛋，唔係芒果。佢食嘅佢嘢飲咗杯奶常唔常見嘅？佢食嘅嘢非常之唔常見。唔常見？係佢食咗乜嘢應該話佢食咗令佢敏感嘅嘢係非常之唔常見。佢知道自己敏感嘅，佢唔知自己敏感唔。知自己敏感。哦，咁好多人可以估喎。嗰樣導致佢窒息嘅嘢係非常之唔常會食。佢食咗鱷魚。邊個對邊個會？但係既然咁唔常見，我哋會唔會食？佢食咗蟹，我哋唔會食。我哋唔會食。咁點估啊？咁你咪等先，佢係特野味登食㗎。嚟㗎。嗱，當你諗到我哋唔食，咁即係個意外係咪？哦，佢誤復電話。我知啦，你知唔知咩？佢打開咗，佢諗住出去曬太陽，打開咗嗰個露台度門，然後有隻蜜蜂飛咗入佢個口度，跟住佢食咗。唔 exactly 個方向係然後佢因啱嘅。為佢對佢食咗隻蚊啊！有第蚊，你對蚊有幾因為執着？之前已經俾嗰類蜜蜂針過，所以嗰支針當佢食咗嘅時候，咁啲蜜蜂會針佢噶嘛，然後就誘發咗佢敏感。蜜蜂係啱嘅，蜜蜂針佢就，但係唔係咁樣。即係佢食咗隻蜜蜂佢食。咗隻蜜蜂咯，係嘛？係即係佢吞咗隻蜜蜂。跟住佢想報警求助，報警求助啱。但係隻蜜蜂已經 trigger 到佢過敏啦，咁佢氣管啲蜜蜂我 check 到你過唔敏。係令到佢過佢唔係敏。針咗佢咩？係針咗佢，所以令到佢針咗佢喉嚨啊嘛。係。跟住佢打唔到電話，唔係，跟住佢佢講唔到嘢。發跟住咪發脹咗，脹咯，跟住咪就就唞唔到氣啦。差唔多啦，我不如講個故事啦。其實都差唔多㗎啦。原來唔係蚊啊！唔係蚊啊！唔好再有堅持。 O.K. 故事完整係咁樣嘅。呢個女人咧咁啊諗住曬日光浴，佢住喺個獨立屋度。你要諗下點解冇人救佢？佢係自己一個人住喺間獨立屋嘅露我以為台。佢住得好高，成30幾樓都冇人會。係咯，以為好唔都可以咁樣做，咁佢係獨居啦，咁佢喺露台度，哇曬太陽好舒服，一路赤裸裸咁喺度曬太陽，睇下書咁樣。咁旁邊有一杯乜嘢？有一杯蜂蜜檸檬茶。哦。如果唔係，就係話點解無啦啦打開個門就個蜜蜂飛入個口度咧？頭先有講蜂蜜檸檬茶。冇講呢個，你要推出嚟㗎嘛。跟住咧，咁跟住蜂蜜檸檬茶，跟住咁啊隻蜜蜂就哦俾呢樣嘢吸引，跌咗入杯蜂蜜檸檬。俾蜂蜜檸檬茶吸引，跟住嗰個女人就望都唔望就啜咗冇錯，佢。因為佢好放心，一路睇緊書，一路曬太陽，咁啊奶杯又吞咗蜜蜂落去，隻蜜蜂就 Oh my 咁 god 咁就吉咗佢落口，即係隻蜜蜂跌落去杯，即係未死嘅。冇浸死。有就開心係啊游緊係啊，一個水，日光浴，一個蜜攤緊呢個蜂蜜檸檬茶。係啦，然之後就吉咗佢喉嚨一下，跟住甩到自己喉嚨張咗，我哋打電話。已經窒息，哎呀死咗啦。好慘。 OK，半成功啦，你哋成功，我覺得7成啦呢個。七成，啲蚊慘啲，無辜嘅啲蚊，經常俾你指責。需唔需要俾個老頭啊？直接嚟嘅咯喎，第3題啦。係。我覺得呢題簡單啲，都死咗咁多人。好，謎面係咁嘅，一個着住工作服嘅男人喺樓梯度俾部鋼琴夾死咗，又死啦。喺樓梯俾鋼琴，係，呢個就係個湯面。佢搬運工人，啱，佢送上去嘅時候發現去錯樓層，跟住要翻轉頭要落斜，所以嗰個嘢揼落嚟砸死咗佢。好多嘢喎呢度。你揀一樣啦，你揀一樣啦。哦，佢送錯樓層，唔係，佢唔夠力抬起部鋼琴，係，跟住俾佢砸死。搬運。佢係啊，係佢喺搬運期間砸死咗佢。係佢有冇同伴㗎？有個同伴冇死，冇？個同伴懟冧佢嘅，可以咁係。個同
同伴特登扮唔夠力，哎呀鬆手嘅就哎呀咁重嘅，呢個係係無冤無仇咁樣殺佢。即係無冤無仇。但係個同伴係預謀咁樣殺佢嘅。你去到嗰個突然間覺得佢好樣衰啊，殺咗佢。係時候啦。錯手。佢冇 exactly 預謀咁樣殺我。以為搬雪櫃嗰陣。但係個同伴係想殺佢。今次搬球係機會喎。個同伴想殺佢，突然間佢係講咗一啲説話令到個同伴想殺佢。唔係，佢同咩個同伴爭女。係哦，就係個鋼琴嘅主人。我明啦，就係個鋼琴。唔係，佢哋喺搬運嘅過程，接近真相啦，你哋。搬運嘅過程入邊討論咗大家中意嘅女人，點知係同一個。跟住咧，唔係，跟住嗰個同伴發現原來佢哋已經喺埋一齊啦。唔係，唔係，個同伴發現自己女朋友同呢個死者有路，搬嘅時候，可以咁講，係跟住就嬲起上嚟，一人放手砸死佢。你估到個結尾，又估唔啱個前頭，都話佢唔係一路傾緊偈嘅。佢哋喺度佢唔係傾緊偈。搬緊嘅。係啦，搬緊。其實差唔多，你可以重做一次個故事。佢搬緊，但係即係佢個同伴計一早已經知道佢同佢女朋友有路嘅。咁然後嗰日翻工嘅時候，佢就諗呢個係一個好機會，跟住就搬下扮唔夠力，當我先手先。哎呀，跟住佢就啪咁死咗啦。就係咁。你要知道啲 detail 啊，其實個 detail 都已經唔係咁重要。嗰個你估晒啲人點死，除咗隻蚊之外，係咁嘅。咁啊，兩個都係建築工人，唔係兩個都係搬運工。邊位轉咗行。起樓？ OK，兩個都係搬運工人啊。係呢日就收到一張訂單就，哦，你要搬部鋼琴上7樓喎，搬到咁鬼遠喎。咁啊，咁多啲咁啊去到6樓嘅時候，咁嗰個死者咧就係負責喺下邊抬。係。咁佢同伴就喺上面一路拉嘅，咁係。去6樓嘅時候，個同伴就見差唔多冇力，鬆手，咁個就咁樣砸咗落個死者度，咁但係佢當下都未死啊！嚇？咁嗰人就望住個同伴，點解你唔嚟救我啊？係。跟住個同伴就行落嚟咁啊，切咗佢落，跳上部鋼落仔。偷食我老婆，我睇你點死啊！你偷食我老婆，我睇你點死！哦，咁喺屋企上鋼琴再跳多2跳。哦，冇留低罪證啊嘛。你真係覺得幫到手？跟住就一路睇住嗰個人，慢慢砸到斷嘅，咁就死咗。 Oh my 件事真 god！即係 exactly 女朋友，不過我覺得都係爭女啦，OK 嘅，係啦，亦都唔係一路搬一路傾偈嘅，係傾下，原來大家都中意同一個 type 嘅我不如殺咗你先啦。呢個係咩邏輯？我以為佢個鋼琴跌落去砸住之後行啊！sorry，你先冇鋼琴 sorry。佢一再落去再補多腳啊！再補多腳，我未同佢講，你翻屋先喎。係扮嘢啊！我幫你拉，你真係再鬆拉就放手拉嘅。故事呢個人真係黑心啊！你好有殺人嘅天分啊！我睇得多啊嘛。資深咩觀賞家。觀賞家 OK。好，我3碗湯就完。多謝多謝。好，恭喜各位。我哋嚟 OK。毒死嘅，唔係。老婆以為老公要毒佢，慢性毒藥，所以先知原來佢一路都落緊毒咯。殺咗老婆嘅。佢一路餵緊啲毒藥俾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就記得 comment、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！拜拜。